我唔理使幾多錢，都要殺死佢。佢暴露身份，破壞行規，我要佢死喺我面前。你先存10萬美金入我戶口，搞掂之後再俾20萬。我見唔到銀行收條，就算而家有人用槍指住你嘅頭，我都唔會喐手。因為銀行攞10萬美金出嚟。係，幫襯。你玩完啦，你仲有咩嚟見我？你應該俾筆錢佢，佢攞唔到筆錢，絕對係唔會把手嘅。咁咪點啊？射我啊！我通㗎啦，兄弟，睇下點？出嚟行都要講下信用嘅。多餘啦，唔好再同我講，一係跪喺度。海哥，你又當俾個機會我，等我同朋友有個交代啊！我對你都會有個交代。海哥，只要你高興嘅，你要我跪我就跪。你煩唔煩啲啊？如果唔係，我仲當你係叔父，我就伸你一腳。佢算咩啫？打怪嚟啫嘛！我真係唔明白，你點解下下都幫住佢嘅啫？佢呢個人絕對唔簡單㗎。唔好再同我講啊！你仲當我係你朋友㗎？你就係槍打死我！我唔想見到個朋友跪喺人面前乞錢俾我啊！嗰個冇用嘅，但我應承朋友嘢，我一定會做得到嘅。如果我一槍打死你，我就唔使跪喺人面前乞錢追你。唔通我咁樣做，自己唔覺得羞恥嘅咩？呢個世界變，我同你都唔適合再喺呢個江湖，因為我哋太念舊。或者係我哋幸運，我唔想到我死嗰陣，連一個朋友都冇，咁離開呢個世界。遺憾嘅就係，我欠咗你一個情。做朋友邊計得咁多？如果唔係要朋友嚟做咩？
係咪？